大家好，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關於我哋物業發展嘅咧，同埋個建築嘅進度咧，可以去到教會嘅網頁，你去到資源、建堂或者領袖們，可以去到你哋嘅內聯網入邊咧，會揾到資料，你會見到係咁樣嘅。如果去到我哋嘅網站啦，你去到資源，我哋嘅建堂咧，你會見到好多我哋嘅更新，同埋之前嘅一啲forum 嘅 video recording，啲嘅影像記錄或者一啲常見問題，你多啲嚟呢度去查看啦。咁好多嘅更新都喺呢度揾到。領袖們，你會攞到更加多嘅詳細嘅資料嘅，關於我哋嘅工程。嚟到呢個內聯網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好多嘅我哋嘅每個月嘅 newsletter 啦，你會睇到我哋團隊嘅 minutes，我哋啲議程好多資料都喺裏邊嘅。好啦，講翻我哋大會入邊嘅財務報告，我係吳家興，係教會嘅師傅。呢個係一個簡單嘅總結，我亦都感謝神，亦都多謝大家一個好多嘅支持，特別喺你嘅奉獻上面。縱然我哋嘅經濟壓力好大，我哋嘅教會財務咧，依家仍然係健康嘅。我哋都亦收到一個好正面嘅核數報告，去確認咧我哋教會嘅內部嘅程序啦，同埋管理咧都係完善嘅。亦都再次多謝我哋嘅 finance team 啦，我哋嘅財務團隊啦，佢哋都用咗好多心力時間去確保我哋嘅牧者、我哋嘅同工同埋我哋嗰啲所有嘅 invoice 咧都係會收到錢嘅。亦都特別去多謝 Mitch 啦，我哋嘅 finance team lead person 啦，其實佢背後真係做咗好多嘢，特別係喺呢個 day-to-day operation 啦，同埋我哋嘅財務嘅核數裏邊咧，佢都做咗好多功夫。喺我哋上一年2024年咧，我哋收到總共咧係差唔多將近100萬嘅奉獻，呢個係我哋教會歷史上面一個最高嘅奉獻數字，真係好感謝上帝，亦都多謝大家嘅付出。咁我哋都要講講未來嘅發展啦。我會講嘅係一個健康嘅成長嘅一個計劃。首先睇我哋嘅常費一啲嘅分析。你見到啦，上年同埋今年咧，我哋嘅好多嘅常費都係會擺喺我哋嘅同工支出上面。另外一個增長就係你哋見到係由71% 啦，去到77% 嘅常費係去到我哋嘅同工裏邊嘅。點解咧？我哋另外解釋一下。首先我哋講我哋嘅健康嘅增長計劃啦。回應翻啦，我哋嘅執事都睇到你哋嘅即係訴求係要增加我哋嘅同工，去滿足我哋嘅需要。我哋憑信心啦，就依家係增加咗我哋嘅同工2個 part time 嘅，包括係兒童事工領袖啦，同埋女傳道。呢個都係我哋增加我哋奉獻之前，我哋作出一個信心嘅回應。但係咧我上次講過啦，要去滿足我哋每個月嘅常費嘅需要咧，我哋係要由38,000蚊嘅奉獻去增加到48,000蚊嘅，係需要25% 嘅增長。但係咧，我哋嘅信心係受到考驗嘅依家，因為咧睇翻今年頭4個月嘅數字啦，我哋嘅常費收到咧係大約3萬蚊，而我哋嘅營運支出咧係35,000蚊，咁每月嘅赤字咧係5,000蚊，距離我哋所需要一個健康嘅繼續教會嘅成長咧增長咧，我哋係欠缺咗每個月嘅18,000蚊。但係咧，神咧都將呢個喺我哋面前咧擺上總共40萬係俾我哋去建堂用嘅。我哋嘅建堂 Stage 1啦，
第一期仲 B 啦，一個 Stage 1 B 啦，總數係需要180萬。但我哋啱啱就收到通知啦，我哋政府係收到一個 conditional approval，即係話我哋係將會攞到40萬嘅政府嘅資助，如果我哋能夠滿足到兩個要求。其中一個要求咧，就係我哋要去攞到所有嘅批文啦，同埋建築許可證啦。第二個嘅要求咧，就係我哋要喺7月31號，今年7月31號之前，仲有2個月，我哋要喺我哋銀行額外籌多100萬澳元。滿足到呢2個要求之後咧，政府就會俾我哋有40萬。嗱，我哋睇翻我哋 finance team 俾我哋一啲嘅數字啦。過去6個月，我哋其實總共收到所有奉獻咧係有70萬嘅，咁包括建堂啦、常費啦，同埋呢個宣教奉獻。而總共咧係啲70萬係來自咧大約140個嘅弟兄姊妹。但係你睇翻我哋嘅近排一啲嘅禮拜日嘅崇拜人數咧，其實3個堂會加埋咧係有280人。咁你會問點樣可以增加到呢個奉獻呢？有2個方法，其中一個方法咧就叫呢140個弟兄姊妹咧再奉獻多啲啦。咁你可能會問我已經好攰咯喎，我已經奉獻咗好多噶咯喎，仲唔夠咩？係啊，我哋都明白，其實係會好攰嘅。如果你已經奉獻咗好多，都好難再擺上啦。咁點咧？咁有第二個方法，就希望可以增加呢個奉獻嘅人數，或者加倍咯，或者更加多咯。我哋睇翻聖經啦，聖經呢個雅各書入邊所講啦，如果只有信心沒有行為，這信心就是死的。也許有人說，你有信心，我有行為，請把你沒有行為的信心指給我看，我就藉着我的行為把我的信心指給你看。咩意思呢？我覺得係神俾我哋一個信心嘅考驗啦。我哋而家銀行咧已經有40萬係喺由呢個 pledge 嘅 round number one 啦，第一輪嘅盈券啦，我哋已經係收到大約40萬喺我哋銀行噶啦。嗱，如果咧我哋嚟緊呢2個月咧有100個人咧去奉獻2000蚊，80個人咧奉獻5000蚊，同埋20個人咧奉獻2萬蚊咧，咁加埋咧我哋就會有100萬嘅建堂奉獻。有咗之後咧，政府就會俾我哋額外嘅40萬。有咗呢40萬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開始動工噶啦，就係今年嘅10月就會將會係喺我哋嘅 planning permit 批文去expire 過期之前，我哋就可以動工，滿足咗呢個需要。係啦，我真係已經有40萬喺銀行啦。如果我哋再能夠籌到100萬，政府就會俾我哋有40萬，加埋咧總數就係180萬，我哋就可以動工開始建堂。咁我睇翻可能話我哋嘅健康嘅成長嘅教會係咪就好似咁樣呢？係咪有好華麗嘅教堂呢？我相信唔係啊！我相信一個健康嘅教會唔係咁樣，唔係淨係最起碼唔係聖經入邊所講嘅健康教會成長。咁係咩呢？你會問咩嘢先係一個健康教會嘅增長呢？可能會係咁樣，我哋會有好多嘅愛主嘅弟兄姊妹父母去做一個dedication， 即係將佢哋嘅兒女去dedicate 俾神同埋呢間教會，可能會有再多啲嘅嬰兒奉獻禮，更加多嘅嬰兒被獻上俾神嘅家入邊，可能會係年青嘅弟兄姊妹見到我哋嘅 Pastor Jono 去受浸，而佢會成為牧者之後咧，就再為自己嘅妹妹去做浸禮，更加多嘅人受浸，同埋呢個好美麗嘅圖畫
我哋兒童事工嘅小朋友望住自己嘅姐姐去受浸，去宣告佢嘅對神嘅信心，呢個好美麗嘅圖畫。但其實你見到我哋亦都有華語堂係夫妻同一時間去浸禮，但係仲有一個更加美麗嘅圖畫，就係我哋去差派宣教士去到未得之民嘅地方，係將我哋最好嘅人去差出去，去將福音廣傳。我覺得咧，呢個先係真正健康教會所要見到嘅事情。我哋睇翻保羅去提醒我哋，要各人要照着心裏所決定的去捐，不要為難，不要勉強，因為捐得樂意的人是神所喜悅的。可能我會提出3個行動：pray 禱告、pledge 承諾同埋 pay 奉獻。pray 就係祈禱，求神你教我遵行你嘅旨意，因為你是我的神。pledge 就請大家去掃一掃呢個二維碼，裏邊有我哋嘅 pledge form， 我哋認捐嘅表格，入邊有3個方法你可以去認獻。第一啦就係一個一次性嘅去奉獻。第二個咧就係你會用一個免息貸款嘅方法，將你嘅錢先擺入我哋嘅建堂基金入邊，俾我哋可以開始去動工同埋滿足到呢個政府嘅government grant 佢嗰個嘅40萬嘅需要。同埋第3啦，你可以話係喺你常費以外額外你之前所有嘅 pledging 以加碼，簡單嚟講就係做一個再加上去嘅常規嘅奉獻，係奉獻俾建堂嘅。當你到做完咗 pledging 之後咧，第3咧就係你可以係銀行過數喺呢個7月尾之前，將你認券嘅錢啦擺喺我哋嘅銀行啦。我哋希望你係都可以用銀行轉帳啦。呢個係我哋比較prefer 嘅 option，因為係冇收費嘅。但係如果有其他人係會覺得我想再容易啲咁樣去奉獻喎，我哋聽到嘅唔同嘅 feedback 就可能想有 Apple Pay 啦、Google Pay 啦，或者其他唔同嘅方法去讓到你更容易咁樣去奉獻嘅。咁我哋有弟兄姊妹咧就會幫我哋已經起咗呢個我哋有一個新嘅奉獻嘅網頁，咁係比較精簡啲啦，可以喺你嘅手機啦同埋電腦啦，佢好用click 幾下咁就可以奉獻。同時間咧，我哋都有諗過咧，去邀請翻舊嘅信望愛堂嘅弟兄姊妹，可能已經翻咗香港或者翻咗原居地，佢都可以藉著網上啦呢個international transfer， 即係國際嘅轉數啦，去奉獻嘅。咁我哋都擺上所有需要嘅資料，包括呢個 Swift code 銀行嘅地址咁樣。咁你會可能問呢個咁靚嘅新嘅網站係邊個起㗎？咁咧就係Ben Yap 同埋Leanne Kwok。Ben Yap 咧就係清威同埋 Anna 嘅大仔，佢係用咗佢哋2個啦，都係用咗好幾個月嘅時間，係好辛勞咁樣為我哋去建立呢個新嘅網頁。我哋之前咧揾咗一間公司去報價啦，大約需要超過8000蚊先能夠做到，但係咧阿 Ben 同埋Leanne 咧就幫我哋教會咧真係慳散咗總共8000蚊，真係我哋要好感謝佢哋。好啦，咁我哋嘅回應係乜嘢咧？耶穌曾經問彼得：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彼得回答說：主啊，是的，你知道我愛你。耶穌說：你餵養我的小羊。
咁我哋都係問耶穌，都會問我哋嘅心，我哋愛他嗎？我哋愛他比這些更深嗎？我哋會唔會好似彼得一樣回應嘅就係主啊，是的，你知道我愛你。然後耶穌就話你就去餵養我哋嘅小羊。佢就話另一個講法就係你 care for my people， 你照顧我嘅所愛嘅人。你睇翻呢個可能就係神俾我哋嘅心意。我哋教會就係要去愛神所愛嘅人。我哋會唔會希望成為上望愛堂係成為一間愛神嘅教會，係行出信心嘅教會，係能夠尋找失喪靈魂嘅教會，讓我哋都能夠同心合意嘅去繼續興旺福音，去建立神嘅國。多謝大家。